大家好，又係我大師啊！今日咧，我會教大家整日式嘅芝士玉子燒。芝士玉子燒嘅材料咧，雖然好簡單，不過咧就需要一啲技巧嘅。而家咧，我就示範俾大家睇下點樣去整玉子燒啦。芝士玉子燒嘅材料咧有室溫雞蛋4隻。片裝嘅車打芝士1塊，用其他味道嘅芝士都可以嘅喎。糖1茶匙，木魚素1/4茶匙，鹽1/4茶匙，滾水1湯匙，味淋半湯匙，清酒半湯匙。今次咧，我係用咗整玉子燒專用嘅易潔鑊。其實咧，用一般圓形嘅易潔鑊嚟整咧都可以㗎。首先咧，要用1湯匙嘅滾水，用咗啲木魚素、鹽同埋糖，然後咧放埋一邊，將4隻雞蛋打散佢，然後加入木魚素水、清酒同埋味淋，發勻咗之後咧，就將佢哋過篩，要盡量隔走晒啲泡啊！然後我哋開細火燒熱個易潔鑊，掃一層薄薄嘅油，倒入1/4份嘅蛋漿，用筷子咧以打圓圈嘅方式咧將啲蛋漿攪散佢，等佢形成好似碎片狀咁。咁樣做出嚟嘅玉子燒咧質地會比較鬆軟㗎。等到啲蛋汁咧稍微凝固嘅時候，我哋就加入1塊對接咗嘅芝士，快速咁將雞蛋翻向前邊，包住芝士片。全程咧，我哋都要保持住用細火喎。如果個鑊太高溫咧，就需要先離一離火啦。因為咧半凝固狀態嘅雞蛋捲出嚟嘅玉子燒咧，層與層之間先冇咁容易散開㗎。完成咗第一層蛋漿之後咧，我哋就將玉子燒咧推返去後邊，再掃上薄薄嘅油，倒入第2層蛋汁，稍微咁揭起玉子燒嘅底部，等啲蛋汁流入去。將易潔鑊繼續向後傾斜，用筷子咧以打圓圈嘅方式咧將啲蛋漿攪散佢，重複捲雞蛋呢個動作，直至到全部蛋汁都用完。完成後嘅玉子燒咧，我哋繼續留喺個鑊裏邊，稍微咁煎下每一邊，等佢固定成長條形。芝士玉子燒咧就完成㗎啦。如果鍾意我嘅影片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你亦都可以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就會收到我嘅最新影片通知。如果有問題想問嘅話，歡迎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我會盡快覆你哋㗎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